有啲太陽嘅熱力咧，有少少讓我擔心，所以下一個係邊個咧？所以咧，我哋咧為天蠍座咧改個 angle 咧，就做一個閱讀好嘛？因為無限感慨在謝天係你哋選擇出嚟嘅，咁睇下對天蠍座嚟講有啲咩嘢會令到你每一日，其實呢個名可以叫做無限感慨在每天嘅譚詠麟嘅歌，我寫啊，我好開心可以為歌神寫歌。你個牌唔肯出喎，天蠍座點解咧？點解你個牌唔肯出咧？難道你太多嘢係有無限感慨嘅？咁咩嘢令到呢個2025年嘅4月天蠍座無限感慨咧？唔出嗱，有時咁樣咧幾得意㗎，唔出牌就代表嗱，我一路咁樣喺度，比喻就係去揀牌，但係唔出喎天蠍座，咁呢個都係一個信息嚟嘅。你啲嘢係慢嘅，即係唔會話即時嚟嘅，你要有啲耐心。有啲堅持，咁就會嚟啦，可能就嚟得好靚啦。Unlimited ideas，一嚟就嚟 unlimited ideas。Your mind is one with universe's infinite mind，即係你同宇宙係同一個 mind。mind 呢個字咧，我唔想用大腦，因為其實 mind 係大於大腦嘅，佢唔只係淨係大腦咁簡單，大腦只係一個工具去幫我哋諗嘢，但係 mind 咧包含嘅智慧同埋包含嘅更多能量或者更多東西咧係超越我哋大腦可以做到嘅嘢，所以唔係淨係大腦咯。King of Swords 大腦嘅牌咯，空氣牌咯，水瓶座嘅牌咯，天蠍座非常之清晰有控制能力嘅牌咯，同佢老婆唔同咧，同皇后唔同咧，就係 King of Swords 咧，佢係唔止係有咗呢個思想去幫助人，佢要建立一個好大嘅基礎或者好穩定嘅基礎，令到所有人有飯食啊，有公開啊之類之類。所以一個皇帝係唔簡單嘅，你一嚟就攞咗皇帝牌，代表天蠍座你喺4月咧係不簡單咯。哎呀，今日好多星座攞到兩隻杯啊！兩隻杯就代表你會有一個人陪住你去做呢件事，就唔會孤孤獨獨咁樣去係無限感慨。呢個無限感慨係有另外一個人會俾你嘅。你今一日又好，聽日又好，每一日都好，你喺呢個4月咧有一個好同你好夾得埋嘅人咧，去同你分享呢個無限感慨。呢個人咧就係好有動力嘅人，男女不分啊嚇。可能你係皇帝，佢係皇后，反正係一對。咁而家見到就係有寶劍牌，有杯牌，有 Wands 牌，即係火牌，變咗就係話你呢一對皇帝皇后咧就好精彩地登場啦！睇下你最後一張牌係咩？咁我哋可以做個總結啊。天蠍座，我覺得我唔需要睇張牌，我已經覺得你呢個4月係非常之好運，因為我淨係睇啲香咧，佢就燒到嘣嘣聲，就係非常之好似有 Queen of Wands 咁咧，好有能量地向緊上，即係好似你嘅工作又好，你嘅心態又好，一直向上，或者你嘅錢又好，一直向上。9個木棒又係火牌，呢個9個木棒就係一路爭取，一路支持到最後。總結咧可以話好美麗嘅總結，因為你支持到底，而係有個好靚嘅一個未來等緊你，無限感慨嘅未來。因為有個好好嘅人係同你，或者你已經係同佢一齊，但係你會感情會更進一步。佢呢度話，Therefore you have complete access to unlimited ideas, guaranteed to bring blessings。所以話你而家攞到呢張牌咧。就係你要好好地用你呢幾張牌嘅能量咧，去將呢啲咁嘅想法係無窮嘅 ideas 咧，去將佢變成事實。因為咁多火牌，好有激情咁將佢變成事實。咁喺你嘅現實裏邊咧，你可以享受到，或者令到你無限感慨。佢仲有一句嘅講埋啦。All you need to do is take guided action to allow these ideas to come to fruition。你所要做嘅嘢咧，就係聆聽宇宙要好似而家我同你講緊嘅一啲 suggestions 啊，一啲意見啊，然後咧係跟住呢啲咁嘅想法，跟住呢啲意見咧，去令到呢啲事咧，用你嘅 Queen of Wands，用你嘅 Nine of Wands 咧，去變成事實。因為嗰種火嘅力量咧，加埋你個呢度嘅皇帝啦，你就係非常之美麗地去將你呢啲 ideas 變成現實。而有呢個兩個杯牌，可以兩個人溫溫馨馨、卿卿我我咁樣享受緊無限感慨。咁希望你每一日都有，恭喜晒天蠍座。